你係咪想問我攞呢個？你有冇買過？你呢個係黑色係紅色嗰㗎？黑色嘅，你要紅色定係黑色？我用緊嗰個係黑色㗎。呢個好好用嘅，直播間有冇啲白虎白母嘅啊？彎低踎低啊，痛到曲街敗行嘅？有冇人用過？除咗呢個阿姨啊，除咗呢個姐姐，有冇用過丸紅外線治療貼？阿梁仔，你講下佢係醫乜嘢療器械？可唔可以講㗎？可以講啊，佢呢個係醫療器械嘅，跟住而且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係含有嗰個石墨烯嘅。咁石墨烯咧係針對我哋好多嘅朋友睇咧，你比如嗰啲炎症啊，嗰個石墨烯啊，我哋喺白大褂嗰度係可以開㗎，而且咧你黑色嗰個同埋紅色嗰個都好好用嘅，我覺得黑色嗰個咧會比較好用。我用緊係黑色㗎。你用緊黑色嘅，有冇人買過59蚊9？你貼落去，如果你條腰椎唔掂水嘅啊，如果你梁仔你講下啦，我 mark 開佢先。係，你就平時如果係嗰個腰椎唔好嘅，跟住經常咧嗰個頸椎病嘅，跟住同埋你啲骨膜啊嗰啲唔舒服嘅，你哋都可以試下呢個，因為而且再加上咧佢係添加咗石墨烯，你哋可以去度量一下石墨烯嘅費，即係佢嗰個原料費用係非常之貴嘅。佢為咗個幾銀錢一塊嘅咋，嗱你如果你走去開咧，佢好開隻貴㗎，我同你講啊。我哋呢個咧只需要圍到係1.6嘅啫，而且佢發熱好快。同埋佢啲手腳燶啊，手腳燶啊，乜腳燶啊嗰啲人啊，你容易甩嘅係證明咧，你多汗水啊，你抹乾啲，佢唔易甩嘅，我用都好耐先至甩嘅。六角要冰嗎？咩意思啊？六角要冰係乜嘢意思啊？我都唔知佢講乜嘢。佢係咪6個磨粉啊？佢講6個磨粉唔使放冰箱啊，6個磨粉。6個磨粉咧，你中意放唔中意放都得嘅。我同你講，修復面膜已經冇得賣啦。已經冇得賣啦，所以我就係話咧，呢個嘢好好用嘅。你用大概係2-3分鐘咧，佢就開始熱嘅啦，係涼涼地嘅。如果濕氣重嘅，後邊嘅咧佢係好舒服嘅，特別係針對啲老人家咧，嗰啲冤冤攰攰嘅，以前捱得辛苦嘅嗰啲嘢咧，你都可以有嘅。阿梁姐你講啊。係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個咧係真真正正有醫療器械認證嘅，佢係械字號嘅，所以你咧，我哋平時如果你喺白大褂嗰度開出嚟嘅話，都係呢啲類型嘅，而且同埋咧，你平時可能要即係幾有冇人用過啊？除咗呢個，如果你痕嘅，你可以搽個苗之初再塗上去嘅喎。我哋嗰個苗之初咧好好用噶，我唔知道你哋有冇買過啊？我個苗之初喺邊度嚟啊？個苗之初嘅話，嗰個紫紫樣樣嗰個啊，我叫佢攞埋入嚟啦。咁咪死啦！做乜春啊？做乜柒啊？唔乜嘢啫？我已經叫佢攞啦。唔好叫啦！咁我哋呢個苗之初嘅話咧，我哋平時如果你係好癢啊，經常癢痕痕啊，跟住經常有嗰啲濕疹疹啊，同埋你嗰個皮炎炎啊，你哋都可以用呢個苗之初嘅。咁而且有冇人買過苗之初嘅？覺得我呢個苗之初好用嘅，你就可以試下咯。包括你腳痕痕啊，有啲朋友仔咧，如果你有嗰個瘡啊，有嗰個瘡嘅話，你都可以試下嘅。我開個視頻俾你哋睇下苗之初係點樣，好唔好？嗱，你好啊，你又講下嗱，你哋啊嗱，嗰個好多人連上你講起呢個苗之初，呢個超好用，超好用啊！係，我發個圖俾你睇㗎，因為我外婆佢隻腳爛得好犀利啊！佢去我哋嗰個專醫院有啊，你等等我啊，等我2分鐘啊。